咁心虛一定做咗壞事，講偷我邊條仔嘅底褲。今次又去露營咧，又係超載嘅一日啦，出發啦，去玩啦，去玩啦，去玩啦，唔講咁多啦。OK，拜拜。到咗啦！哎呀，山長水遠，走到怡保買馬拉膠。哎呀，冷氣太凍啦，凍親啦！馬拉糕啊！而家就去食嘢咯。咩偷拍啫？你行到邊玩到邊，咪影到邊咯。哇，好壞喎！偷拍哦，偷拍哦！咁心虛一定做咗壞事，講偷我邊條仔嘅底褲。開餐啦，觀眾食先。唉，飲飽食醉啊，又食又拎啊，打包拎埋走。啊，自己也是開着Subaru的，現在 on the way 去檳城了。你想可改變未來，問誰又能做到？仍然自由自我，仍然高唱我歌，走遍千里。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。唉，夾硬嚟啊，加晒啊，嚇咗你真係。哇！我想到啦，幫我拎吧。哎呀，排咗10零分鐘，終於都買到啦！大家好，我隻眼皮受傷啦。打交唔帶出街啊！我哋依家係喺檳城嗰邊開緊閘。3更半夜 set hand。有自家咕喱幾好，除咗開廳之外，其他嘢都有人處理啊，正啊！小心啲行哦，唔好撲親哦。喺Penang Bridge 下邊度 camping 啊，幾爽！哇，嚟耶！嚟了！Hello。有波面啊！哎呀，下雨了，搬了去桥底下。啊，今天就在桥底下camping，橋底camping啊！
探險開始。噔噔噔，喺橋底探險啊！睇下有冇顯魔先。哇！好骯髒啊！多一條條啊，媽咪，阿爸。一物無所獲，都是垃圾，垃圾，收隊。夜媽媽喺度懷疑人生啊！喂，你哋飲飽食醉，留低啲嘢等我自己一個人食喎，陰公咯。哎呀！8點鐘咁多車嚟，喂咁大個頭啊！哎呀，冰寧橋啊，咁多人出去釣魚啊！真離譜啊！哎呀，仲有咁多人嚟添，借名啊借名啊！哇，天氣麻麻地咧，喲，8點都仲係咁鬼黑蒙蒙嘅，冇人蓋頂啊！睇嚟係要執嘢走啦。好啦，飲飽食醉啦，返吉隆坡啦。你星期四有飛機嗎？呢個冰寧一橋啦，冰寧 Bridge One。天朗氣清啊！哇，環境好靚。仲唔落車？喂，就扎林啦！等啦。我叫 Felix，居然寫我 Felix， 連我名都寫錯，好打極都有限。匿埋隻金毛犬，以為我睇你唔到。邊個主人擺隻狗喺車度？有主人喺車度嘅。我有主人㗎。一切事情就是一絲苦惱，如何定我的夢？是情是愛，是緣是痛。同埋一日三餐咁樣落雨，搞到我要返公司度曬 tan。哎呀〜